今日見到好多香港嘅市民啦，有好多都同大埔咧係無關啦，但係咧都會好守秩序咁樣咧，慢慢排隊入嚟獻花。有好多工作人員就維持秩序，大家好靜，有啲喺度摺紙鶴啦，有啲喺度擺低啲祭品。今日係第7日，即係話如果當日有人係因為火災走咗嘅話咧，今日就係佢哋嘅頭七。而中國人嘅頭七係代表嗰啲亡魂會翻嚟屋企。我希望可以俾佢哋知道咧，其實喺呢一日佢哋等緊佢哋屋企人翻嚟之陣咧，感受到其實好多香港人都會因為呢件事而悲痛。見到啲有公公婆婆喺度喊啊，因為佢哋想同翻親人做告別個機會都冇。你見到其實係黑色嘅。香港好多有心人，除咗有係大家知嘅大公司啊，或者係一啲藝人出嚟捐錢啊等等之外咧，其實有好多無名英雄，即係你會見到呢一度咧係大家好似好有默契咁樣樣噶啦。即係呢個就充分體現到香港人嗰種嘅力量，香港嗰種團結，同埋香港人就算平時講嘢幾 mean 都好啦，都有一種好濃厚嘅關愛咯。喺香港呢啲咁發達嘅城市入邊，我哋竟然可以仲有啲咁大規模嘅災難，係一件好荒謬嘅一件事。所以徹查真相，要去驗情，做錯事嘅人係好重要。亦都有好多寵物啦，就失蹤啦。所以我哋見到呢一度有一個位置啦，係俾啲孩子啦紀念佢哋啦，同埋希望如果真係走失咗嘅話，即係遊行走失咗嘅話，大家留意下嗰啲海報啦，睇下有冇一隻咁樣嘅貓嘅樣嘅狗，可以佢哋揾翻個主人。因為呢個時候任何有司機有個機會可以驗點到佢哋嗰個嘅生存意志係好重要。最重要就係大家要抒發咗而家個情感，係好唔開心，好唔開心。但係都要揾一個出路，了解到自己條路應該點樣持續行落去。背後呢度有個亭啦，好似有人當值咁樣樣啦，即係有好多年青人嘅。咁啲年青人自發性咁樣過嚟啦。你想要心意卡，你想要紙，你想要筆，你要膠紙，你要零食，你又要情緒支援，佢哋都會去互相配合。大家都唔識得咁，但係大家都會好守望啦。希望而家嘅災民啦嘅生還者啦，希望佢哋感受到嗰種嘅愛咯。同埋我見到好多中學生。後生就係我哋嘅將來啊！即係你見到嘅就係佢哋好乖啊，好乖。新鮮熱辣嘅齋飯提湯仲熱嘅，係啊，食齋回向俾嗰啲災難居民啦。好有心啊！你哋好有心。係啊，啱啱獻完花過嚟呢一度，你會見到係咪有好多竹棚咧？有啲網喺嗰度啊！起碼呢度已經識得唔可以做工程咯。一個貓嘅義工團體啦，就叫做大埔人大埔貓。發生火災嗰一日咧，你哋都有份落去做救援㗎嘛？咁除咗動物義工嘅支援啦，都有唔少嘅獸醫團隊聯絡嘅。最快嘅就係我哋隔離人德，咁佢一知道咗即刻同我哋講，咁診金方面、某啲醫療部收費方面，佢哋都係咁，所以都好多謝呢啲醫療團。